大家好，咁今日就返嚟玩呢個 Minecraft 嘅，嗰個叫做咩啊？生存之旅4啦，生存之旅5或好似係。咁我遲啲 check 啦。咁今段片就想講下我加咗啲乜嘢啦，加咗個即係好似靚啲咁啦。然之後咧，即係大部分都係用生存模式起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呢個咧就係一間客房嚟嘅，大家睇下嗰排客房，咁有啲箱啊，呢度sorry，呢度俾晒成色鑽石裝你哋噶啦，然之後鑽石就梗係用創造模式起啦，跟住有啲台啊，呢度有啲床啊，有啲箱咁樣俾你哋擺嘢。咁，然之後咧，多咗農場，同埋大家留意到嘅話咧，係我間房度多咗一隻雞仔啦。喂，出唔到去。咁呢啲牛咧，我哋就唔理佢啦。咁其實呢個係擺我啲鑽石嘢嘅，有成色鑽石啦。咁我哋今次就主要係想係喎，唔記得咗同大家講啲嘢。sorry。我轉咗個人頭啦，天使裝啊，呢個叫做，唔知係咪啦。咁我今次出去殺怪啦。是但啦，我哋一覺瞓返嚟先再殺啦。因為我哋裝備充足啦，又有鑽石裝，又有剩，你可以出去殺怪。都好似冇咩危險啫。我出去執下嘢先。就得啲爛肉啫喎，都冇乜嘢啫喎，好似。咁我之後就會建築成好似呢個仲有呢度，我整咗一個建樹，咁起咗棵樹啦。咁如果成長咗，你就掘晒佢，然之後就可以創造第2棵樹啦。都冇乜嘢啫。我仲以為出邊仲有好多骨粉，唔係骨頭啊嗰啲，點知一啲嘢都冇。有骨頭啦！哇，今次收穫好豐富啊！啲怪跌出嚟啲嘢，我哋就趁佢俾火燒緊嗰陣時就出嚟睇下有冇啲咩收穫。咁今段片就可能會少啲啦，因為我好多資源都充足啦。如果大家話想玩嘅話呢，我就即係我下條片就好有可能係怪物大豬啊，或者 AGA-IO。咁係咯，都好無聊，創造得越多嘢就越無聊。不如一路格計咧，好咯。等一陣。咁如果第一次睇我呢啲嘅話呢，咁就我呢個系列已經出到第4定唔知第5啦。睇翻之前第1嗰啲嘢，咁冇釣魚工具添。咁今段片嘅話，如果冇嘅話，就係咁多啦。我哋下條片 Minecraft 啦，拜拜。